好，今日帶大家去一個距離悉尼個半鐘車程嘅水上樂園 Jamberoo。去到先知原來上網買飛咧係平10蚊，好在一早買咗啫。大人飛咧上網買就69蚊，去到先買咧就79蚊。個水上樂園咧比我想象中大喎，原來咧佢都有成10個遊樂設施嘅喎。咁佢嘅開門時間咧就係朝早10點至到下晝5點啦。咁我哋咧就係成個時間咧都玩晒嘅。但係咧我哋就好輕鬆咁玩啦，大概咧就玩到4至5個遊樂設施啦。咁因為咧我哋會重複玩啦，再加埋食嘢啊 hea 嘅時間咧，其實咧都要去超過1日先至玩得晒所有嘢。其中有幾個咧比較多人玩嘅，例如 Perfect Storm 啊、Taipan 啊，門口咧一入去咧就見到個好靚嘅人造沙灘啦。但係而家啱啱開門啦，所以就唔玩沙灘住，先去排咗一啲人氣高嘅活動先。如果你真係同老人家或者 BB 去嘅話，咁都可以坐下呢啲火車嘅，但係我哋就唔嘥時間啦。個園區入邊咧，除咗有啲水上活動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草地俾你燒嘢食啊，同埋露營嘅。咁可能你會覺得點解會露營咁嘥時間啦？但係有人咧可能買咗個 season pass 啦，咁咧佢又一次嚟玩啦，一次嚟露營，一次嚟 BBQ 咩都得。我哋第一個活動咧就係去玩呢一個 bobsled。首先咧要坐一個吊車上山啦，然後咧就會有個雪橇板啦，俾你喺個滑梯度上翻落嚟嘅。坐吊車咧個身高咧就有規定嘅，如果太細個嘅小朋友咧就一定要大人陪同啦。咁咧我就見到有一個小朋友唔夠高啦，然之後唔俾佢坐啦，咁個細路就黑晒口面。最後嘅解決方法係有個職員落嚟特登陪嗰個小朋友坐上去，一路坐吊車上去咧就可以睇到晒成個樂園咧有啲咩玩啦，同埋風景咧好好。喺吊車上面咧聽到樓下玩水滑梯啲人尖叫聲咧真係好爽。呢條咧就係 bobsled 嗰條水滑梯啦。玩呢個活動咧冇年齡限制嘅，好細個小朋友都玩得嘅。但係咧就要同一個大人一齊坐同一架雪橇啦。佢咧就有2條賽道嘅，一條咧就斜啲，一條冇咁斜嘅。咁然之後斜啲嗰條咧，其實你唔可以隨便減速嘅，因為你頂住後邊咧就會更加危險。點解我會知呢？因為我玩斜嗰條嘅時候，不停咁俾後邊投訴我揸得太慢。喂，大佬驚啊嘛，我車都唔識揸噶，所以咧就建議大家玩咗一條冇咁斜嘅先，學習下咧點樣用個雪橇加速減速。條滑梯咧都幾長噶，差唔多要上成2-3分鐘噶。其實咧，如果去紐西蘭咧玩差唔多嘅活動咧，玩幾次咧就已經60-70蚊，差唔多係張飛嘅票價，所以咧就好值得玩多幾次嘅呢個活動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 river 嗰度浮下，但係由於太擠擁啊，玩咗2圈咧，我哋就上咗水啦。大家嚟呢度玩記得同呢個美人魚影相，好有特色。之後咧就去咗人造沙灘玩啦，咁佢嘅深度咧就係1.2米高嘅，但係咧因為佢有人造浪嘅關係咧，有時咧佢可以去到2米嘅。但係啲澳洲人咧，大人細路咧游水都超叻啦，跟住個個都唔怕喎，去到嗰度咧就係咁浮下。個沙灘咧定時定候咧就有啲 dance cam 啦，咁你跟住個 cam 咧就跳舞啦，跳得好咧就可以攞獎嘅。基本上咧喺個沙灘度 hea 下咧，唔小心咧又過咗1-2個鐘。啲人造浪咧恐怖得嚟咧，其實都有救生員睇住嘅。如果一有人拱其他人咧，咁佢就會逼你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玩呢一個叫 Taipan 啊，係一個黐 Q 線嘅水滑梯。我玩完之後，啲腳喺度震，同埋好暈，有啲想嘔，又黑又快又離心。我玩完1次之後咧就冇玩啦。但係我屋企咧有一個4歲嘅小朋友咧，好似玩咗4-5次。其實澳洲人咧啲膽量就係咁練翻嚟嘅，細個咧就拱佢落去玩水滑梯咯。
然之後呢個活動咧 The Rock 咧仲黐 Q 線，就係咧一個3米高、5米高嘅懸崖咧就咁跳落去。咁佢個池咧係深嘅，所以你一定要識游水先可以玩呢個遊戲。側邊咧有條上滑梯咧，根本係直角嚟噶，同就咁直接跳落去係冇分別嘅。啲細路仔咧4、5歲咧照咁上落去，好鬼勁喎，仲要係好 high，跟住上返嚟又再上過。算啦，我啲垃圾咧都係玩返啲兒童遊樂場就最開心。園區裏邊嘅食物咧都係一啲基本嘢啦，例如熱狗啊、fish and chips 啊、咖啡啊、三文治嗰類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買咗一個成人嘅 fish and chips 同埋一個小朋友嘅 fish and chips 啦。發現呢個份量係一樣嘅，但係個價錢咧係爭6蚊嘅。樂園嘅設施咧，我哋淨係玩咗一部分嘅啫，其他咧就等大家自己去嘅時候再試啦。因為咧，我哋有喺樂園嘅附近咧住過夜，咁第二日咧我哋就順便去咗 Shell Harbour 嘅海灘啦。呢個海灘咧好特別嘅，咁咧佢就有個海啦，跟住有個沙灘啦，但係咧啲海水咧就會經過條橋，但係咧就有個分支咧就形成一條鹹水嘅河，咁嗰條河咧就好淺，兩邊岸咧都有沙灘嘅。最淺嘅位置咧就係由一邊沙灘行去對面沙灘咧係唔會超過你半身嘅。啲沙又好靚啦，啲水咧又好乾淨啦，兩邊咧就不停咁有人喺度燒嘢食咧，成個氣氛勁 chill。但係咧就喺我哋去呢個沙灘嘅上一個禮拜咧就發生咗一件恐怖事啦，就係咧有一個10歲嘅男仔咧，當時咧佢就離開咗條鹹水河啦，咁就行入去準備進入呢一個海灘嘅位置嘅時候咧，就無啦啦咧俾一個雷劈中咗喎。當時咧係天氣有突然間變差到嘅，但係咧就係成個天咧淨係行一條雷，咁嗰條雷咧就劈中咗佢喎。我而家鏡頭身處嘅呢個位置咧，就正正係當日意外發生嘅位置啦。睇呢幅相咧係勁恐怖喎，但係咧好彩咧個男仔咧最後咧就無事生還嘅。所以咧大家喺澳洲戶外玩嘅時候咧，因為個天空咧好闊啊，大家咧唔好大安旨意。如果天氣變差咧，記得唔好掛住玩啊，要去室內避一避。如果大家知道悉尼附近有咩好玩嘅地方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睇我有冇機會再去下介紹俾大家啦。今集係咁多，拜拜。